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新闻联播。咁啊，依家就开始翻咧有港民啦、两岸国际同要民。咁啊，依家同大家讲下港民先。咁啊，第一单嘅咧，咁啊，中国两会咧就准备开会啦。咁啊，但系咧呢、这个政协全国政协副主席咧，前香港行政长官董建华咧就仍然在家休养。咁啊，佢咧就话咧就唔会出席呢、这个北京举行嘅两会噶啦，咁样。咁啊，而咧就呢一个佢嘅健康状况咧，其实就喺咧去年。年咧嘅12月咧，就立法會選舉嗰陣時咧，就開始就即係浮面於公眾啦。咁因為佢就冇去投票，咁咪在家休養。咁啊，最後一次公開露面咧，就係上年嘅7月4日咧，就睇呢個慶祝共產黨成立100周年嘅電影《1921》嘅首映禮咁樣。咁啊，而咧另一方面咧，譚耀宗都話因為香港疫情咧嚴峻咧，咁亦都唔會出席呢個人大會議噶啦咁樣。好瘦咯，董建華。好瘦，好瘦，之前有肥，而家好瘦咯。咁所以如果到咗某一個年齡，你瘦係一件壞事嚟嘅。所以希望個大步攬過。不過佢都好老噶咯，咁係啊，都真係好老，係啊，都好老噶啦。所以佢做特首嘅時候60多。嗯，係好咁啊，所以就咁啊，祝佢身體健康啦嚇。咁啊，另一個消息就係、是、咧，由呢個黃楚標咧，一個內地富豪創立嘅航空公司叫同周有權好 friend 啊嘛。系啦，喺東涌有間中學用佢嘅名命名嘅，咁啊就佢創辦咗咧間大灣區航空啦，咁啊獲呢個空運牌照局咧就批出呢個營運牌照，有效期5年，咁啊佢又可以咧營辦咧編定咗個航程104條航線啦，咁啊可以運人、運貨同埋運郵件，同埋無限次往返呢個香港機場嘅，咁啊佢又話咧依家就啲籌備工作做緊啦，例如向啲目的地城市嘅監管部門咧又拎啲牌照啦，咁啊最少咧首航即係由今日佢攞咗牌之後。到佢能夠飛咧，咁啊都要搞2個月。咁啊，佢咧個地點啊，包括就飛台灣啦，飛大陸啦，大陸就連烏魯木齊都有嘅，咁啊北京、上海、廣州依啲基本啦。咁啊東南亞咧就都有29個嘅航點，咁啊數量上都比較多嘅都。咁啊係去到基本上主要城主要國家嘅首都噶啦。咁啊喺東京啊首爾啊，或者係喺太平洋群島嗰啲即係塞班島啊、關島咧，佢都有飛咁樣嘅，係啦。哦，佢好似得2-3架飛機，但係仲要飛咁多航，104條航線，有效期咗5年。佢依家有2架飛機，即將有第3架飛機加入嘅。佢應該可能佢，因為佢嚟頂住，佢而家可能香港航空有啲問題啦。我唔知香港航空情況到達點啦。有效期就5年，但我相信呢1-2年都冇好到去邊啦。咁即係剩翻3年，即係成件事即係。可能運貨或者運郵件咯，我只能話黃楚標好搭水咯，OK 得唔得？係啊，我有朋友同佢好熟嘅，係我有朋友同佢好熟嘅，但係我就覺得佢真係好搭水咯。如果俾我呢個時間咁又，你即係你可見將來都大鑊噶啦。嗯，不過佢如果撳電油水嘅3架飛機就比較容易啲頂啦。如果真係行足嘅104條航線，佢都幾煩。咁啊，即係只能夠講佢對國家嘅前景好有信心啊！李嘉誠啲屋尺咯，我可以咁講。但係喂，佢我諗行嗰啲國內線會比較好啲咯。係啦，咁啊國內線咧，其實佢係如果以呢個地區嚟講咧，咁佢嗰104條航線入邊咧，基本上有一半咧都係飛內地嘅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其次多啊，飛東南亞啦，咁之後就東北亞，即係日本、韓國嗰啲地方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就睇下佢啊，黃楚標會點樣玩咧？依家呢個航空公司啊。咁啊，我哋睇另一啲消息啦。咁啊，除咗咧，即係早前咧，教大嘅校長張仁良咧，咁佢就宣布咧就任滿就退休之外咧，嶺南大學嘅校長鄭國漢咧都宣布咧，明年即係8月31日咧任滿咧就會榮休啦。咁啊，佢就準備請人啦。咁啊，值得注意嘅就係咧，阿鄭國漢同阿張仁良咧都係2013年上任嘅。咁啊，其實佢哋都係即係做咗一段都頗長時間嘅大學校長啦。咁啊，依家佢哋都準備要即係退休啦咁樣。情況是這樣，情況是我們大家不要關心這件事，現在好像最 hit 的大學的新聞是城市大學，是啊，城市大學那狀況是怎樣？城市大學就是佢個學生會咧就有啲從事啲疑似係違反廣法活動，咁啊廣署啊接手調查。咁啊其實咧大學嘅學生會咧都簡單同大家講下啦。咁除大家見到上新聞咧咩港大啊、中大嗰啲咧就俾人哋即係逼走緊之外咧，咁啊城大都俾人逼走緊嘅。咁啊而即係佢哋因為即係啲。因為其實咧，依家咧大學生會咧係冇人上裝，即係冇人你嗰個年代有冇上裝嘅？都有上裝嗰啲噶嘛，即係好多人話做啲咩學會啊，又做啲學生會啊。我冇咯。
係即係啲同學可能有啦咁樣，咁啊跟住咧就又要搞選舉又成咁樣，咁啊以前就好熾熱嘅啲氣氛，即係大家一齊又上裝，又有幾支裝就對冚，大家爭取選票咁樣。咁但係依家咧大學生活咧係基本上冇人上裝噶啦，咁啊年年咧得好少得幾間大學咧係有內閣參選啦。咁啊，內閣咧個提名得票咧係超過咗嗰個法定門檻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大部分大學咧都係冇人上裝嘅。咁都係咧嗰啲即係上唔到裝就要臨時行政委員會，即係大家隨便即係可能話，呢度冇人今年冇人上裝喎，咁我整個臨時委員會出嚟，咁啊代表曬同學噶啦。咁啊基本上咧，你有嘅權力咧都係同學生會係相約嘅咁樣。咁啊，咦好爽喎！係啊，唔使選舉梗係爽啦。OK。系啦，咁啊，不過有啲大學都發現咗個bug啦，咁啊，小弟都曾經寫有啲文章都有講過依個bug嘅，咁咧就因為佢哋你又冇選票啦，冇授權，冇呢個即係啲民主人士最中意講人民授權基礎啦，就係用嗰、那個嗰會章咧就話啊，你冇人參選，咪組臨時行政委員會咯，咁啊，從而咧就係去攞咗成個學生嘅權力啦，代表學生會啦，咁啊，大家睇翻2019年咧，其實好多大學嘅學生會都係臨時行政委員會嚟嘅，咁但係佢就掛住大學嘅牌頭，就去依度去嗰度咁啊做依樣做嗰樣咁。咁就證明咗佢哋知道點玩政治咯。OK， 即係你係點樣獲取權力咧？但係個情況就係、我諗城市大學真正關心嘅唔係呢一樣啦，因為學生會被廢都係一個大趨勢嚟嘅、嗯，真係會唔會坐監？呢、這個真係睇下佢告到啲咩事。所以城市大學嗰件事件真正嘅重心，所以你喺度講嚟講去講咁多重心，重心就會唔會坐監咯？係嘅，係嘅。因為你再拉翻啲學生坐監嘅話，都有一定嘅震撼程度。我谂依家都唔知，因为太多人入查啦，所以都我谂即系拉学生坐监，即系学生坐监都变成一个正常化事件啦，自己我觉得系系啊，系啦，因为依家都其实冇咁，你咪又去声援啊、写信啊咁样，咁但系你都冇啦咁样。但系有冇人去声援啊？而家有咁啲好得闲噶嘛，即系攞张飞入法院入旁听咁样，跟住或者可能咧俾人拉嗰啲金场俾人拉就上庭，跟住下一场就旁听人哋咁样。我明白，系啦，咁啊，系好，咁我哋继续睇一啲多单消息啦。咁啊，话说咧，根据房委会最新数字咧，去年第四季公屋平均轮候时间咧，进一步升到6年。咁咧，长者嘅一人申请者咧，平均嘅轮候时间系4年。咁而一般嗰啲咧，就基本上咧就又飙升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其实咧最近咧都有啲大型嘅公共屋邨咧项目落成嘅，咁包括粉岭皇后山村啦、钻石山启赞苑啦、深水埗白田村同埋大埔富蝶村等等咧，都落成咗嘅，咁但系咧就其实就佢哋都嘅轮候嗰个时间系冇短到啦，咁啊同埋咧就即系都杯水车薪啦，依家都咁每年都系几千宗咁样，咁啊跟住就申请成功咗，咁啊入咗去住咁样，咁小弟都有朋友咧去咗粉岭嗰个皇后山村都分到公屋咁样，咁但系因为佢有个单亲妈咪加两个女咁样，系我都识一啲单亲妈咪加两个女，有啲就好快嘅，但系就我相信平均轮候时间系6年嘅话，有啲单亲妈咪有两个女就可以好快，咁即系有啲人8-9年咯。嗱，佢嗰度咧就咁嘅，有啲咧就係你係即係佢有因為佢計分制啦，而家咁如果你係啲咩單親啊，有幾個女嘅啲家庭人口大啲咧，咁其實你入到嘅機會就會快啲。我知件事，我明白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嘢？嗰件事即係有啲人唔係嗰啲啲類別嘅人就排耐啲係嘛？係，即係你平均6年啊嘛，有啲人快過6年，即係代表有啲人遲過6年咯。系啦，同埋就系咧，因为30岁以下嗰啲咧，你个分会好少噶都，就算同埋好多人咧系讲紧未大学毕业就19、18岁就入纸咁样，咁所以嗰度个人口都几多28岁到30岁到就可以申请到啦。差唔多啦，都排系咯。我认为应该即系正常嘅，正常嗰个轮候时间应该唔超过1年，我认为而家6个月之内要做好，但系问题我谂暂时喺。可見的狀況，即係我諗冇乜人想去，因為冇乜人關心呢樣嘢。即係能夠決定到公屋政策的人咧，都唔會住公屋嘅。係，亦都唔會有識得人住公屋嘅。係，所以呢個一路都唔係大家關心嘅對象嚟嘅。咁香港人即係比較係香港人比較憎人肥過富嘅人窮啲啦。一樣窮啲咯，咁我唔會特別好嘅，因為我都係咁樣嘅人嚟噶嘛，咁所以我都唔係特別去批評，我只係講一個客觀事實咯。咁所以佢哋對於當彈起咗之後咧，就對啲窮人係好睇唔起嘅，咁所以佢哋唔覺得呢樣嘢冇乜所謂，即係咦乜好乜公屋咩，即係一個數字嚟嘅啫嚇。但係你覺得公屋增加嘅供應會唔會影響個樓價咧？你點睇啊？
嗱，我就唔係好識呢啲，所以先問你噶。第二就係咧，咁我覺得嗰啲人就算如果你申請喺公屋，咁你資產理論上應該都唔會有一個量係可以買到樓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嗰160,000你一次個起炮起曬單位滿足嗰啲人嘅話，咁應該就香港會唔會少啲怨氣咧？第一，你知唔知咩叫租借消散？唔識。即係租借消散嘅意思咧，即係咧，你如果嗰樣嘢係公用嘅咧，大家就會唔鏡石嘅。嗰啲就係公屋嘅。哦、OK， 得唔得？你明白？呢個字啊。OK， 得唔得？所以公屋係咪？所以公屋本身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浪費資源嘅嘢嚟嘅。嗯。政府又要嘥錢俾你住，然之後咧，政府要嘥錢俾你住，然之後咧你就要破壞，然之後咧我仲要貼錢。嗰間屋本來可以賣嘅，本來可以收錢。但係點解會有一個公屋嘅狀況咧？即係因為公屋我一路喺度拗緊，究竟如果公屋全部我嚟做曬私樓嘅話，收曬啲錢翻嚟，收曬啲錢翻嚟，即係個樓價梗係跌咗落去啦。譬如樓價跌咗一半啦，咁究竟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即係全部唔要公屋就要私樓，咁就樓價跌一半假設，咁究竟但係我就賣多咗樓，對於呢個實際上有冇幫助咧？實際上會收錢多就收錢，即係賣多咗，我賣多咗地，但係個地價就跌咗，究竟有幫助？呢個拗咗落，唔想拗呢個問題。但我講呢個公屋係一個基本原理嚟嘅，個基本原理就係呢樣嘢浪費資源。如果樓價而家嘅一半根本上唔使公屋，而公屋嗰個浪費資源係浪費社會資源。你知道有啲人咧就係做黑社會嗰啲有公屋啦，因為佢黑社會嘅話，佢收入可能好高嘅，但係佢你咪話我做立法會議員嗰啲啊？唔係做黑社會，另外啲做黑社會嗰人又做乜五皮嘢？佢攞公屋，佢收現金噶嘛？明白？揸的士啊，或者唔係咧，有好多人，有好多人話你唔好升職啦，我想申請公屋啊，明唔明白？好多人係會造成社會上好大嘅浪費。O、okay, K， 即係公屋本身喺經濟學上嚟講係一個非常之浪費資源嘅。咁但係我贊成起公屋嘅。嗯，點解咧？當初嘅神麥理豪點解起公屋？冇等啲人流離失所。減低啲社會怨氣，批多啲樓都得咯，起多啲私樓咪得咯，批多啲地咪得咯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突然間批咁多地出嚟，就個你講啦，個樓價會冧。嗯，即係話你唯一起好多樓而樓價唔冧嘅方法就係公屋。所以根本身佢哋嗰啲公屋起多啲公屋，係本身成件事個思維方式係錯嘅。嗯，即係對啲經濟學本身係完全錯曬。如果你樓價跌咗，點解唔個個住私樓都要交公屋？咁政府要俾錢，不如有錢收啦，明唔明白？而且佢自己搞曬，你又唔使每年，你知唔知公屋使幾多錢啊？即係而且嗰啲嘢，嗰啲維修又唔好，個個都唔鏡石嘅。公屋本身真係非常之錯，但係公屋係一個叫必要之惡，因為所以你頭先問嗰個問題就問到啦，點解？所以啲人成日解釋唔到啊！你應該以公屋為主啊，點點點樣，梗係唔應該以公屋為主，因為公屋梗係戇居啦。但係問題就係你冇辦法，你冇辦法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而家好似咩突然間拱咁多樓出嚟，咁你個樓就諗嗱，我可以咁講，香港喺2003年嘅時候，啲人居住環境好好咩？居住環境都好差噶。而家居住環境平均個居住環境唔差過2003年。第二人生是樓價跌啫嘛，所以居住環境同埋咩係兩回事嚟嘅，啲人成日搞錯咗。即係2003年嘅時候樓價跌，我哋咪唔起多啲樓咯，我哋唔應該停咗公屋啊、居屋啊嗰啲噶嘛，明唔明嘛？所以本身嗰樣嘢就係周蔭權嗰啲係非常之愚蠢，即係佢哋完全唔知道呢樣嘢。但係佢哋最慘就係，譬如仲有啲人話周蔭權非常之好啊，譬如鄭經翰啦，即係嗰啲人佢哋話：哎，我哋呢度好啊，因為冇比較即係覺得佢哋係。就停建啲楼啊！你梗系唔知停建啲楼啦，你即系起，因为楼价跌，你仲有起少私楼啫嘛。咁你咪一样推翻咁多地，即系起多啲公屋咯。因为我哋嗰阵时系啲人都系唔够住噶嘛，只不过因为楼价跌啫嘛，楼价跌同埋唔够住两，可以同时间楼价跌而大家系仍然冇屋住噶嘛。即系嗰件事啲人戆居，你系平均居住面积真系咁低噶嘛？明唔明白？所以香港啲人係好戇居啊嘛，講房屋政策啲人係就係你講個問題啦，就係咩話？你頭先問個咩問題啊？就係話起多啲公屋會唔會樓價跌？會有少少影響，但唔會好大，會有一部分影響。但係你唯一能夠令到而家平均居住面161呎，如果你令到你做到。你要開到可能200-300呎嘅時候，平均居住面積，咁樓價跌70%，你唔使搞啦。咁你還住係起公屋嘅啫嘛。
系好，咁我哋咧港文嘅时间到到啦，咁啊，大家我哋依家咧就会开始翻有两岸国际啦，港文同英文嘅，咁啊，大家继续收睇我哋新闻联播，好啦，再见。